足底筋膜炎其實係咩咧？就係呢度下低呢個位發炎。通常咧嗰個症狀就係咩咧？一朝早起身，一踩落地下第一步，哇好痛嘅。但係咧有時咧，如果你唔係咁嚴重嘅時候咧，行下咧個痛會越嚟越細嘅。通常咧就係中年啊，或者多啲好多運動嘅人啊，或者企得好耐嘅人就會有呢個問題啦。大家要諗下點解咯？咁咧你要諗下喎，點解喺呢個位唔係呢個位咧？呢度都係嗱，踩落去嘅時候咧，呢度都會踩住噶嘛。點解唔係呢度咧？呢度嗱咁樣撥到力落嚟啦，呢度都有受力嘅喎。咁點解唔係呢度痛咧？呢條肌肉啦，係咪？呢個有條筋啊，底嗰度線上嗰條啊。大家幻想如果你着咗對襪喺度，對襪嘅後邊扯上去，對襪嘅前邊扯上去，嗰度力會去邊度啊？全部去晒腳踭嗰度。咁即係咧，如果足底筋膜炎嘅人咧，會啲咩症狀咧？前邊呢度同埋後邊呢度好緊嘅，即係你喐嗰陣時咧，向下又下唔到，上又上唔到嘅。咁所以如果你知道成因係因為呢度同呢度緊，掹到中間呢度個力去晒呢度嘅時候，你點醫啊？會鬆後邊同鬆前邊係嘛？咁我嘅治療就係咁做嘅啫，咁就用個機器，即係用針咯，吉呢啲，用個機器好近骨嘅位置，呢啲打鬆佢，咁就好返㗎啦。治療就咁做係咪好簡單？一講我即刻明係咪？咁所以就係當你一知道嗰個問題點樣嚟嘅時候咧，你就知點醫㗎。咁但係咧，好多人咧就咁嘅踩個波波。咁我話啱1/3嘅原因係咩咧？3條啊嘛，係咪？咁佢中1條咯。咁但係其他冇做，咁個效果咪爭啲咯。